好歡迎翻嚟 BC2B 嘅頻道。哇，真係好耐冇剪片啊！係，我承認係我懶嘅，同埋都發覺開始唔係咁多人睇呢。確實因為如果你哋有剪開片嘅，都知道剪一條片其實要好多心機同埋時間嘅。咁所以亦都可能開始生活上咗軌道啦，咁就冇初嚟嗰陣時咧，叫做資訊性冇咁多。啲人比較需要即係啲資訊去幫佢哋喺度生活啦，咁所以就變咗會比較勤力啲拍片啦。咁而家睇翻咧，其實都成年冇更新過啦。對上嗰條已經係講緊整花園啦，即係時間過得好快。咁咧，今次點解會又的起心肝再出片呢？就係因為都有個開心嘅消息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就係我嘅永居嘅申請咧就啱啱獲批咗啦，咁所以咧就都想同大家分享翻啲資訊，因為我覺得都總會有一啲人咧，雖然有好多教學嘅片段可以知道啦，咁但係因為每個 case 都有啲唔同，咁我都想喺呢一度咧，即係同大家分享翻我嘅歷程啦，同埋我遞交過啲咩嘅資料，或者個時間性係點樣樣，咁好似即係類似有啲可能同我差唔多 case 嘅人咧，都希望佢可以即係有啲得着，幫得到佢手啦。咁但係戴翻個頭盔先，我嘅情況咧係未必個個一樣啦。咁我批核嗰個 case worker 去點樣 review 呢個 case咧，亦都未必係一樣嘅。咁所以我唔敢講我填嗰個方法係一定全啱。可能大家有唔同嘅意見，我唔介意嘅。大家如果有分享可以留言啦。咁但係即係希望大家唔好用一個即係攻擊性嘅方法去表達個意見，因為其實每個 case 唔同，每次 review 又唔同，咁所以都唔一定係啱定係錯。不過我只可以分享就係我用咁嘅方法而去最後攞到個批核啦。咁變咗叫做係一個其中成功批核嘅例子。咁希望大家如果同樣型 case 嘅時候，如果你都有 struggle 緊究竟點樣填呢，咁都可以希望幫到你咯。咁好啦，首先即係簡單做個 summary 先啦。咁其實我係屬於BNO Visa 啦，單人快證啦。咁我係星期日凌晨，我係01分嘅時候咧就 log in 嗰個之前填好咗嗰份 form 嗰個 page 啦，就去俾錢嘅。因為一 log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直接去咗俾錢嗰一 part 噶啦。咁所以就順利見到有快證，咁我就即刻俾錢啦。咁跟住就我用 AE 卡俾嘅，咁都順利冇乜問題。咁喺個 app 度批翻批錢俾錢啦。咁跟住之後就即刻已經好順利，冇乜話卡關咯。咁但係我亦都冇咁專業，啲人話又話要 copy and paste 定嗰個 card number 落去，到時快啲啊。咁我自己覺得就我冇咁嘅需要咯。我有擺定張卡喺度嘅，咁同埋亦都即係清楚自己慢慢入，咁同埋都會 check 咗一次，我先至去 proceed 個 payment 咯。咁但係就都好彩，好順利。咁之後亦都好順利，即時咧就去到嗰個 TSL 嗰個嘅 website 咧，就去安排打指模啦。咁入到去嘅時候咧，其實我去附近嗰啲 centre 咧，其實佢係無論曼城或者無論利物浦咧，都係如果唔加錢的話咧，係1個星期左右啦。咁但係因為礙於我都加咗錢做呢一個快證，就係想快啲知道結果嘛。咁所以即係變咗我都有加50磅，就睇到最快就係星期一嘅早上去打指模。咁所以即係其實係第2日嘅啫，咁所以咧就變咗我就可以喺星期一嘅早上就接近中午嘅時間啦，就去打咗個指模啦。咁跟住之後就到星期3嘅早上9點鐘左右咧，就已經收到電郵獲得批核嘅通知啦，就攞到個永居啦。咁都同大家講下即係少少打指模嘅插曲啦。咁其實我嗰日去打指模咧就去打指模嘅時候咧，就有個人就喺都係香港人嚟嘅，但係其餘咧都係一啲即係南亞裔嘅人士啦。咁其實當時咧就好似流水作業，好似自己係一注流水麵咁啦。咁佢一路衝住就跟住唔同嘅流程啦。咁去到中間咧就即係一開始中間嗰度有個 counter 就係登記先嘅。咁你登記嗰個流程都好順利㗎。其實佢淨係收你個 passport 啦，跟住之後就問你仲有冇嘢 scan 啦。咁其實因為我係自己 scan 晒㗎啦，不過因為我要加嗰50磅就係為咗去排快啲有啲打指模嘅啫。咁所以變咗就都好順利，冇乜特別嘢要佢加。
咁跟住之後就等咗一陣，咁就一路排住隊咁樣就去打指模咯。咁期間嗰個撞到另外一位香港人啦，咁佢就希望攞個電話出嚟，可能即係校震機或者咩啦。咁點知就俾嗰個 centre 個經理咧，即係話好都幾惡嘅，就衝出嚟就係咁同佢講 no phone no phone，即係佢用英文咁樣講話，叫佢唔可以用電話咁樣啦。咁所以都即係唔知係咪啲香港人咧，比上次去 Live in the UK Test 嗰個嚇得緊要得滯咧，即係大家都手騰腳震咁樣。咁所以即係都提下大家啦，入咗個 centre 之後咧，無論你個手機有冇校到震機，你都千祈唔好攞出嚟啦。因為佢哋係好嚴謹嘅，咁但係當然啦，未至於好似考試咁話 disqualify 你要你走啦，咁但係都即係嚇一餐就冇必要啦。咁所以因為去到咧，其實你唔需要用手機，佢亦都唔會理你，亦都唔會話即係你響或者乜嘢會有咩影響咯。咁所以唔需要特別咁樣去冒風險啦。咁當然如果你未入個 centre 之前，你校咗震機先或者熄咗個手機先，呢個就 up to 你咯。咁好啦，咁我講完嗰個 case 成功嘅過程啦，咁而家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啲資料，睇下我當時其實係點樣去準備啲嘢嘅。咁首先啦，我嘅策略咧就係我會選擇貴精不貴多，我要盡量針對性去揀一啲資料係覺得我個 case 係幫到我嘅，其他嗰啲咧即係唔需要嗰啲或者唔需要個量咁多咧，我就盡量唔俾，我就唔希望令到個 case worker 要加額外嘅時間去 review 啦，或者咧其實我會認為太多嘅資訊咧，盞佢會越多 case 越多資料咧，就越容易搞錯啲日子啊，或者令到啲嘢有誤會啦。咁所以咧喺我個 case 裏邊咧，我主要針對我只係需要證明我係住滿咗5年期啦。有考到個 Live in the UK 嘅 test 同埋係個英文試，咁我係主要呢幾樣嘢係要過到關咧就 OK 啦。咁好啦，咁當我填表嘅時候咧，都即係唔係太大難關咯嚇，咁所以咧就好，我先講翻個交咗嗰啲文件係點樣先。咁咧嗱，主要咧就其實如果有了解過個過程嘅都知道，其實佢 upload 啲文件咧係分幾個唔同嘅 category 嘅。咁其實我都唔係全部 category 都有 upload 文件，因為有一啲係我唔 eligible 唔需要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分開幾個部分講啦。咁首先咧 proof of application。咁就我交咗封 cover letter 嘅，咁 cover letter 咧其實我個 target 咧就係因為我 case 唔複雜嘅，但係我希望喺個 cover letter 裏邊我做到咧就係我個諗法就係我希望係 one page only， 唔應該多過一版，唔想佢揭啊，同埋亦都希望佢會即係短啲佢會睇啦。咁當然啦，實情佢有冇睇我唔知道。咁但係喺我嘅 case 咧，我裏邊嘅內容係啲咩咧？我主要就係講翻我其實就已經係住滿咗5年㗎啦。咁我嗰個重申一次，我嗰個 grant 嗰個 permission 入嚟個 BNO visa 個 start date 係幾號至到幾號到期。咁呢一個咧就係方便咗個 case worker 唔好搞錯其他人嘅日子，或者唔好睇錯其他文件嘅日子啦。咁跟住咧，我就喺裏邊亦都話，即係我申請嘅時候咧，我會有以下提供嘅一啲 supporting documents。咁第一個就係 proof of application 啦，就係頭先講呢一封嘅 cover letter 啦。咁跟住咧就個 consent form 啦，呢個一定要簽翻啦，同意佢去 review 你嘅資料，或者去需要進一步去攞其他資料啦。咁BNO visa 嘅 grant email 就係嗰個第一次 BNO visa 批核嗰個電郵。話俾我聽幾時係 start date， 幾時係 end date 嗰個。咁跟住咧就BNO 嘅 passport 咧，我就有提供2個嘅，一個咧就係而家更新咗嗰本嘅 current 嘅 BNO passport， 另外一本咧就係 Peerless 嘅 passport。因為咧我喺上年25年嘅時候咧，我就係有進行一個更新 passport 嘅，因為咧我嗰本咧其實今年3月就到期，咁但係咧。因為我係特登就25年，因為佢要你離境嗰個 passport 都要6個月嘅限期㗎嘛，咁我提早咗9個月我就去續咗先，因為我就方便我去考上年年尾去考 Live in the UK test 啦，同埋個英文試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用一本新嘅即係valid 嘅 passport 去做，咁所以就變咗我而家會有新舊2本啦，咁變咗咧我就喺呢度提返我個 passport 有新有舊。
咁我兩本都有 attach，因為我入嚟英國境嘅時候咧係用緊舊嗰本 passport 噶嘛，咁所以無論你有冇印都好啦，即係有冇抌到印都好啦，咁我兩本都有提供俾佢嘅。咁當然啦，當時我申請咗續期更新咗個 passport 咧，我都有去翻嗰個系統嗰度咧 update 翻俾內政部知道我個資料係我有一本新嘅 passport 嘅。咁跟住咧，我就有提供我嘅車牌啦。咁英國嘅車牌咧就有個地址住址證明喺上邊嘅。咁我唔知有冇用，不過我提供埋，咁就當係其中一樣可以即係當我身份嘅認證或者係地址嘅認證啦。咁呢個我覺得係 optional 嘅，你覺得有需要你可以俾咯。咁另外咧就提供另外一本 passport 咧就係特區護照，係啦。咁我都有影埋落去啦。咁我提供嘅 passport 資料咧就係除咗第一頁之外，我其實頁都有影嘅。有冇印我都有影嘅，係啦。咁就成本係 full passport 嚟嘅。咁跟住 Hong Kong ID card 啦，我都有擺埋落去 supporting。咁 Hong Kong ID card 咧就因為我係24年嘅時候就有更新過 ID card 嘅，咁所以咧我就係俾最 latest 嗰份佢就得啦，舊嗰張 ID card 就唔使啦。咁跟住第二 part 嘅 information 咧就係 educational 同 qualifications。咁嗰 part 咧就我擺咗3樣嘢嘅啫，就係 B1 個英文試嘅 certificate 啦，即係嗰個證書啦，跟住就另外就係 B1 嘅 test result email notification， 有一個 URN 嘅，咁就係一個 unit number。咁呢兩個我就合併係一樣，就係一個英文試嘅證明啦。咁第二樣咧就係 Live in the UK test 嘅 results 啦，我都裏邊係有埋個 URN 啦，咁亦都係證明到考咗嗰個 Live in the UK test 嘅。咁呢一 part 咧陣間都會講到填表嘅時候咧，即係嗰個英文試嗰度點樣搞，係啦，因為有人係用個 degree 去證明啦嚇，咁我係因為我唔想翻香港，即係又要搞一輪點樣去認證啊，所以我就不如直筆去考 B1 試算啦，咁所以就變咗我係用 B1 test 去做個過關啦。咁跟住另外一 part 咧就係 medical information， 咁嗰度咧我就提供咗 NHS 嚟到落地之後，我就登記咗個 GP， 係啦，咁嗰個嘅 registration letter 我就用嗰封去證明，咁就係呢樣啫。因為之後嗰幾年咧去睇醫生或者佢叫你去體檢嗰啲咧，有時 SMS， 有時好似我印象中冇乜信件嘅，咁所以變咗我都冇再 keep 住話每年都要有啲 communication 嘅 email 落去咯。咁跟住另外一樣咧就係個 evidence of residence in the UK， 即係你喺 UK 裏邊住嘅時間嘅證明。咁咧我就提供咗3樣嘢嘅啫 ，Council Tax 嘅 bill 啦嚇，咁因為裏邊會有我嘅 full name 啦、地址啦咁樣。咁另外咧第二樣嘢我就提供咗 DVLA 嘅 vehicle tax reminder， 即係等於 road tax 提你交 road tax。嗰樣嘢啦，咁即係好似一張單咁嘅嚇，咁嗰個我都有交，因為咧都我覺得都會係一個證明，就係你唔喺度生活，你點會交呢個 road tax 咧？即係架車，咁所以呢啲都有證明啦。咁另外最後一樣就係 utility bill， 咁當初其實個安排咧，我覺得如果你哋係一個 family 咁樣咧，你哋應該譬如有啲當初落地可能申請咗你又負責交電費，你又負責交水費，咁變咗到時大家都有個 utility bill嘅證明咯，咁我就係用咗電費單咁樣咯，咁我就都有齊晒5年嘅，係啦，咁但係有時你知有啲可能佢用電郵通知你交費，咁中間有幾個月嗰啲我就抽起咁樣咯，咁我就有齊晒5年，不過我就揀咗 selective 嘅月份去遞交咁咯，咁你當1年我交兩次定3次咁咯，咁但係咧最成個咁多嘅 information 裏邊咧，最後咧就係呢個 utility bill 呢一沓噶啦，都有成40幾頁嘅。咁但係咧我睇過，因為每一頁咧差唔多卡啦就一定有個名同個地址，咁所以我都冇特別勾起邊一個 page 啦。咁我就 full version 俾佢，因為我都唔想佢話有時收到譬如明明3版紙，點解你得2個 page 啊？咁我唔想佢問，所以我就俾晒全部啫。咁呢樣你哋自行量啦。
咁喺個 cover letter 咧，我亦都特別 highlight 咗一樣點咧，就係話喺啲 documents 裏邊有一啲咧係用英文全名嘅，有啲次序唔同，即係喺度生活嘅人就明啦。有時佢就會攞咗你個中文名嘅第二個字，就當係你個 first name， 咁變咗咧就會有機會你喺啲信件啲名咧，有時就陳大文，有時就Tai Chan， 有時就陳大文 Peter 咁樣，咁變咗呢個就係方便翻，即係通知翻個 cover letter 嗰度可以講翻話，即係唔同嘅 variation 咧，其實都係講同一個人嘅。咁跟住咧就冇啊，最後結尾都係主要講翻話，即係都已經搬咗嚟呢度啦。咁我都 believe 會將來以 UK 作為我嘅 permanent 嘅一個住所啦。咁所以都希望得到呢一個永居嘅申請接受啦，咁樣。咁大致上就係呢幾個部分啦。咁好啦，咁呢一 part 咧嚟緊呢度咧，我就想再提翻咧即係填表嘅時候，其實有啲咩細節，我覺得都可能適合喺呢一度同大家分享啦。咁首先咧我有諗過可唔可每一版都即係登個 screen 就逐步教嘅，咁但係發覺咧，因為大家如果知玩法咧，4月8號咧開始咧就其實要可以用 app 啦，咁啊唔使去打手指模啦。咁我相信都聽人講話份表格都可能唔一樣嘅，咁所以咧如果係咁咧，我就覺得都唔需要再嘥時間特別登畫面啦，因為我相信而家喺 YouTube 裏面咧都好多唔同嘅教學去教大家點樣去填呢張表啦。咁我都係有睇過一啲即係前人分享啦，跟住自己再諗自己個 case， 跟住點樣去補充去試嘅。咁所以變咗嗰啲好細化啲，你哋可以睇翻其他 YouTuber 嘅片啦。咁反而咧我咧就喺我填嘅時候咧，有一啲地方咧，我覺得都可以 highlight 下分享下嘅。不過都係嗰句啦，唔代表我咁填法係一個絕對嘅答案，只係咁啱我個 case，我咁樣填係過到關，咁我就同大家分享。咁我都建議大家咧睇多啲唔同嘅資訊啦，自己去考慮一下究竟係咪100% 跟人哋咁做，定係自己有第二啲睇法咯。咁其實開頭嘅時候咧，佢主要都係問你嘅，即係呢一啲 passport number 嗰啲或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我覺得就唔係太大難度嘅，地址啊嗰啲冇乜問題。咁咧係我睇到有人話咧，當你填完 BNO 嗰本 passport， 即係第一個即係你個 BNO 嗰個 passport 啦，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問你有冇 ID card 咁樣，咁有啲咧有 BRP card， 咁佢哋會喺個 part 度填啦。咁但係亦都聽到有啲人咧就話啊，你有 Hong Kong ID card， 你可以填喺嗰度。咁因為佢就下邊有個細字咧，就話你如果有其他國家嘅 ID card， 你可以填埋喺呢度。不過咧，我嘅諗法就係咧，因為我知道後邊仲有一 part 問你有冇第二個國籍，咁嗰 part 因為我會填Hong Kong SAR 嗰個嘅 passport number， 然之後下邊佢再問你有冇 ID 咧，我喺嗰度先填 Hong Kong ID card 嘅。咁所以咧，我喺第一 part 問 BNO passport 之後嗰度咧，我就冇填自己有其他 ID card 啦，因為喺英國我哋係冇身份證嘅，而呢個車牌亦都唔可以係代表，即係唔係 equivalent 係一個 ID card 咯。咁所以咧，我喺第二部分填咗 Hong Kong SAR 咧。我先至填嗰個Hong Kong ID card 係後邊嘅嘢嘅位置咯。咁特別提咧就係好多人都會問 issuing party 寫邊一個，因為佢每一本 passport 每一個 ID 佢都會問你邊一個人，即係 issuing 嘅 authority 係邊一個。咁咧我會極度建議大家跟翻 passport， 我都係嘅。無論 passport 裏邊寫係Immigration Department of Hong Kong SAR， 我係咁填嘅。咁但係唯一咧就係香港身份證咧，佢就冇一個 issuing authorities print 喺嗰張 ID card 度嘅。咁所以咧我就寫翻 HK SAR， 咁就都過到關係啦。咁我唔知係咪絕對答案，不過我係咁做啦。咁另外都想提下大家，就去到居住年期，咁咧佢就有問你居於上址，即係個地址幾耐。咁我嘅 case 咧就係我一路冇搬過屋嘅，咁所以咧其實四年零未夠5年咁啦，真係爭幾個月啦。咁我就跟咗阿 Francesca 4寫5入，我就填咗5年嘅，係啦。咁但係最後就搞掂咗啦嚇。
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呢啲因為都係啲 information 嚇，因為我又覺得唔想填點數啊，即係如果我填4.8年咁樣，咁我驚佢一陣間過唔到個 system， 所以我就填咗整整5年啦，因為我又唔想講4年。如果我填咗4年咧，一陣間佢問我，咦你唔係冇搬過咩？咁又好難解釋咯。咁所以就變咗個情況係咁啦。咁其他大致上我感覺到填嗰張表格咧都唔係太難填嘅。另外咗一部分咧就係話你有冇離開過UK 嗰個境啦。咁嗰度就你哋可能要小心啲啦，因為有啲人就好似 overlook 咗咧，就係佢第一條問你有冇唔知住超過2年或3年係喺屬地嗰度住，就唔係喺 UK。咁呢個可能好多人都係 no 噶啦。如果你一路都係英格蘭或者你一路都喺威爾斯或者一路都喺蘇格蘭嘅話，咁呢個填咗 no 啦。咁但係後邊我會再問你嘅喎，咁你嗰度就仲有冇 absence from UK 咧？咁嗰啲就係填你嘅 travel history 啦。咁因為我個 case 亦都好簡單，我好正常嘅。我批咗 visa 冇耐我就過嚟㗎啦，嘅3個月左右嚇，咁跟住之後就第1年我都冇離過境，跟住之後嗰幾年都係去咗3、2次，所以根本上係完全係好 minimal，唔會超到嗰個日子嘅上限嘅，所以唔係太難咯。咁當填 travel 嘅 records 嘅時候咧，有人都會問啊，我如果譬如我自己都有一次係我飛翻去香港，中間就去咗日本，再翻香港，跟住又住1個禮拜先再翻嚟英國嘅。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淨係寫個 destination， 即係譬如我係喺 UK 去香港，香港翻 UK， 但係喺個 remarks 度就寫翻你咩 reason 去啦。跟住之後就我都有講翻我期間去過邊幾度，即係去過日本，咪講翻邊段時間去過咯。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佢係唔係好大影響嘅啫。其實主要佢都係想知你個過程，咁就如實報導翻就 OK 㗎啦。咁大致上個情況就係咁啦。咁當然啦，如果大家聽完嗰個過程有啲咩疑問或者想睇下問清楚啲你嗰度係點樣填，想參考下咧，都歡迎可以留言俾我啦嚇。咁但係就希望大家係建設性嘅留言係啦，我唔想希望大家去批評呢件事，因為都每個 case 都係唔同啦。咁所以變咗如果有需要幫忙嘅，我盡量幫到我都會幫嘅係啦。咁但係即係我一個嘅答案唔代表係全部啦，所以希望大家收到資訊之後咧，都自己去消化下，去了解多啲，自己去上網查證下各樣嘢，先至去做一個決定咯，就唔好信晒坊間裏邊所講嘅嘢啦。咁係啦，我諗而家嚟緊我都個 channel 咧都會開始諗，就係其實可能都已經 run 咗好幾年啦，咁中間都有啲時間停頓咗啦。我自己睇可能因為其實已經越嚟越多資訊啦，咁同我當初第1年嚟嘅時候咧已經好大嘅分別。變咗我會覺得可能都未必好需要即係咁多唔同嘅 channel 去 share 翻一啲生活嘅資訊啦。咁同埋講真，當你真係實在喺度生活嘅時候，未必每一日都係咁精彩噶嘛。咁所以嚟緊我都會按需要而去擺翻啲片啦。咁我自己手頭上都有一批係拍咗，但係一路都未有機會或者即係懶惰啦嚇。咁我都會睇下會唔會爭取嚟緊呢1年，可能喺合適嘅時間或者我有時間做到嘅時候，可能我都會擺埋落去 share 翻啦。咁作為一個自己嘅記錄，或者係叫做一個圓滿嘅結束嚇。因為我相信喺明年嘅呢個時間咧，我都差唔多可以申請入籍啦。咁我諗如果到最後 end game 係即係希望啦嚇順利入籍成功咧，咁我諗呢個 channel 嘅使命都差唔多完結啦，可以。咁除非大家好有興趣想繼續睇落去啦，咁 which is 我覺得應該都未必啦。咁所以變咗我會覺得我對於我自己嚟講都係算係完成咗一個項目啦。咁暫時我覺得係一個短嘅一個即係少少嘅里程碑啦。咁本身以為會好多感慨啊，好多嘢咁我會覺得呢排係緊張啲咯，擔心啲咯。但係即係大家都知呢排個黨都即係搞好多動作，又話想令到你哋未必永居成功啊，又話搞改例啊，又話成咁啊嚟緊可能改入籍法添啦。咁而家個睇法就係而家永居當贏啦嚇。咁之後能唔能夠順利入到籍咧？我自己覺得係平常心咯。即係當然我都
想要嘅，都搞咗咁耐啦嚇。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會係順其自然啦。希望而家盡量游快啲，希望喺佢再有任何改變之前，可以即係順利達到標咯，做到要做嗰個效果咯。咁但係有啲嘢有時好難強求嘅。咁變咗希望嚟緊睇下，如果再有啲咩值得再同大家分享，就再同大家傾啦，再拍片啦。好啦，今日都時間講咗好耐啦，多謝大家收看，咁就下一次我哋再見啦，拜拜。